當我要卸任現有嘅崗位離開差會，其實我都有諗到，特別差會前面繼續要走佢應該走嘅路，讓我都想起特別馬太福音第24章同埋25章。我哋會睇到咧，喺末世之末等候耶穌翻嚟之前咧，其實整個世界嘅環境咧係某個程度係越嚟越惡劣嘅，無論喺政治、經濟、軍事、自然生態、宗教信仰呢一個人際關係，你詳細嘅謠言都睇得到啦，係越嚟越差。咁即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喺末世之末要做呢一個宣教同埋呢一個差傳咧，我哋係要預咗面對呢啲嘅艱難。但係好緊要一件事情咧，就唔好因為外在呢啲一定唔能夠離開嘅一啲嘅艱難咧，以致影響到我哋繼續向前嘅心。所以我特別有印象喺馬太福音25章呢一個看財看受銀嘅呢個比喻3個嘅僕人得到5000、2000同埋1000，當中嘅教導咧令我好深刻。其中咧，當領5000嘅同埋2000嘅僕人去發揮嘅時間，佢結果咧就一個 double 翻嚟。咁但係我特別留心到，當主人去讚賞嘅時候咧，有句說話咧係好值得我哋留心。主人話你係不多嘅事上有忠心。我原來俾5000佢，俾2000佢盡力嘅發揮有1倍嘅果效。主人話呢個都係不多嘅事上。咁嘅意思就唔係全部，不過有一個嘅原則喺背後咧，就係當我哋越肯做嘅時候咧，就主就越肯俾，因為我哋裏邊嘅潛力，我哋裏邊有嘅呢一個嘅神俾嘅才幹咧，係未完全發揮嘅，不多嘅事上去 develop 緊、發展緊我哋有嘅恩賜。所以我諗係一個好重要彼此嘅一個提醒，我都係咁鼓勵我自己。有嘅仲要交俾佢，冇嘅係連佢所有都奪去。咁我哋一定唔好離開呢個比喻嘅 context， 因為嗰個1000佢原先唔係冇嘅，佢係人有1000呢1000都唔少嘅，一個普通工人15年嘅薪金。不過問題就係佢冇去盡用，佢冇去發展。所以某個程度我諗係彼此嘅鼓勵。我哋唔好怕前面嘅發展，面對好多嘅艱難而係有所縮減、有所退縮，反而係要努力嘅去爭取，努力嘅喺當中嚟到發展。因為主俾我哋差會，俾我哋背後支持我哋嘅堂會好多嘅人力物力資源，其實係有待我哋繼續嘅喺當中嚟到發展。所以我哋唔好懼怕，以致我哋驚有失誤，以致我哋失去咗初心，失去咗異象。而最重要，我覺得唔好失去咗對主嘅信服。呢個唔在乎出邊嘅環境幾惡劣，唔係我哋不顧現實，而係我哋要知道一個更真實嘅現實，就係我哋嘅主同我哋行。所以求主幫助我哋能夠喺呢一方面繼續秉承我哋差會好重要嘅宣教嘅呢一個嘅意象同埋方向。我哋要將基督嘅救贖同埋呢一個嘅服侍係帶俾各族各民，特別係嗰啲未得之民，特別嘅群體。我哋好清楚個目標係要建立遵行大使命嘅教會，就係主耶穌基督門徒嘅呢一個嘅群體。呢個嘅需要仍然係非常之迫切。
我哋需要靠着主嘅恩典係繼續嘅堅持。嗱，當然咧，話講翻嚟，我哋知道我哋面對呢一個多變劇變嘅世代，特別好似而家喺呢一個嘅AI，喺呢一個我哋香港獨有嘅一段時間嘅移民潮等等，我哋冇漠視當中嘅問題，但係喺呢一個嘅時間，我諗更加重要嘅，我哋係要睇見，我哋需要有改變。但呢種改變並冇改變我哋嘅目標同埋初心，我仍然繼續要努力喺主俾我哋宣教嘅使命上。我記得去年我有機會去南韓參與我哋福音派嘅呢一個嘅宣教嘅大會，洛桑嘅會議第4屆嘅會議。會議當中咧，提及咧有3個嘅目標。呢3個目標咧就容許我就調教一下咧，容易啲記咧。我會用英文3個 DM 咧係嚟到表達。佢提過第一個目標咧就係我哋有呢個宣教運動繼續推動嘅時間裏邊咧，我哋唔好忘記我哋要做 disciple making， 塑造萬民成為主嘅門徒。呢個第一個 DM。第二個方向，第二個 DM 就係 disciple maturing。我唔單止塑造門徒，我哋要塑造門徒去成熟，成為成熟嘅門徒。而第3個嘅目標咧，我用我嘅說話去表達，就係 digital mastery， 就係你點樣能夠善用把握咗呢一個嘅數碼化嘅工具嚟到服侍。特別我哋知道要服侍新嘅一代，非常之受呢一個數碼化，甚至而家我哋講嘅 AI， 我哋知道嗰個變化非常之大，所以我哋係需要調教，我哋唔好俾呢一啲嘅即係數碼化嘅轉變咧係拋離落後，我哋要點樣善用佢？咁呢個我哋需要投放資源，要俾時間去學習。咁好感恩我哋見到總幹事吳牧師帶領我哋團隊，亦都我哋年輕化，同埋我哋喺呢個嘅數碼化嘅呢啲嘅方向上邊咧，係嘗試好多個努力。我哋都需要求主加我哋力量喺呢一方面，以至到我哋喺門訓幫助新嘅一代嘅時候，我哋能夠做得到位，而唔係我哋固步自封。反而咧，我哋係繼續嘅努力向前。呢個需要主俾我哋恩典喺前面嘅日子咧，我哋靠着佢咧，係嚟到不斷嘅突破。